與變呢兩個議題咧，咁其實咧可以睇翻香港咧而家係好需要創意嘅。如果我哋仍然係即係抱殘守缺，仍然係做一啲傳統嘅方式去做一啲營運嘅話咧，咁其實對我哋嚟講咧，就反而係落後咗好多其他嘅地方。咁喺呢一方面咧，即係特區政府啦，亦都近期咧即係積極咁樣去即係希望唔同嘅行業咧都發揮佢嘅創意，咁先至咧即係令到有個生命力㗎嘛。咁所以咧即係創意咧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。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要變啊。咁所謂變咧好似特首李家超咁樣，之前亦都有提及到咧，好多行業咧而家經營上都有出現一啲困難。咁我哋咧亦都係要變。點樣變咧？要應變，要求變，同埋識變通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好似話齋死咕咕咁樣，你去到掘頭路都唔識行，都唔識轉，咁咪撞埋牆咯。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咧，其實好似我哋特別係餐飲行業啦，尤其是啲而家面對嘅困難咧係非常之多。咁呢方面咧，我哋如果唔變嘅話咧，咁真係對我哋個行業咧個影響真係大。